我阿媽咧做咗件事咧嚇咗我一跳，佢喺日本打開個篋，竟然有2條完全未擦過嘅 Tempo 紙巾，我當堂呆咗。我問佢：阿媽，你帶咁多紙巾嚟日本做咩啊？通街都係便利店喎。佢就話：我驚唔夠啊嘛，萬一要用啊。我阿媽就係咁樣噶啦，乜嘢都要多，要儲多啲，永遠都覺得唔夠。佢嗰代咧係捱過苦嘅，心裏邊知道咧就係一世咧都需要嗰種要多啲嘅安全感。但係反觀我哋呢一代咧，其實係咪都一模一樣嘅咧？即係我哋唔係儲紙巾，我哋儲嘅係錢，係保障，而且咧仲有人咧專登喺度同你講話你唔夠嘅。你去揾 agent 啦，佢第一句咧好多時候都係同你講你呢個保額太少啦，要加翻。加完之後咧，佢又有一個新計劃同你講啊，又爭啲啊！呢一樣嘢係同我阿媽帶紙巾一模一樣嘅，係俾一種咧驚唔夠咁樣拖住走，永遠都冇盡頭啊！真正嘅安全感咧，從來都唔係嚟自你有幾多，我哋唔一定要儲好多、保好多嘅，我哋要做嘅就係將最重要嗰個決定諗清楚，諗定最壞個打算係點樣。所以與其問啊我保夠未啊，不如問自己一條問題：如果聽日我有一場大病嚟到啦，你屋企有啲乜嘢係你完全唔可以失去嘅咧？答到呢一條咧，你就會知道你真正需要嘅係幾多，唔係 agent 話俾你聽，係你自己心中有個數。安全感咧，從來都唔係你儲到幾多先夠嘅，係你終於知道你自己唔使再儲。